好多朋友仔咧話想喺坦洲又可以享受珠海配套嘅，叫我揾一個大型小區嚇。咁今日帶大家過嚟睇睇我哋坦洲呢個樓盤，距離珠海嘅話咧，僅900米嘅距離嘅啫嚇。我哋小區門口就係我哋嘅坦洲大道啊，雙向8車道啊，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小區門口咧就有巴士直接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啦，同埋去到我哋嘅人工島嘅，非常之方便嘅嚇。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咧，旁邊就有我哋一個大型商超優越城啊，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噶啦嚇。我哋嘅小區距離山姆同埋華發商都呢啲商圈咧，講緊都係10零分鐘嘅咋。嗱，點解呢個小區咧咁吸引啲港澳人士過嚟購買咧嚇？講緊依間呢個小區啲樓價咧係珠海嘅1/2都唔到啊，而且可以享受珠海嗰邊嘅配套。我哋呢個小區有咩優勢呢？我哋入小區過去睇一睇，入到嚟我哋呢個小區啦可以睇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啦，非常之 OK 嘅嚇，綠化率達到35%以上啊嚇。咁我哋呢個小區咧一共係有4300戶，咁依家入住率咧達到咗80%以上噶啦。咁我哋呢個小區咧一共係60萬平方米一個大型社區嚟嘅嚇。咁有啲朋友咧想買嚟自己住或者買嚟養老仲有啲咧係唔想買嚟度假嘅咁我哋小區有咩配套呢？咁吸引啲港澳人士呢？我哋小區一共有8個球場有2個泳池，仲有會所咩球場籃球場、羽毛球場同埋網球場仲有乒乓球室啦，跟住仲有我哋嘅健身房啦、瑜伽室啦仲有我哋嘅棋牌室都係有嘅所以咧兒童嗰個兒童設施都係有嘅小朋友老人家且成人嗰啲健身活動場所都係非常之齊全嘅我哋過去睇睇我哋嘅樣板房先。嗱，咁我哋依家上到嚟樣板房呢邊啦呢邊咧係2梯4戶啫先睇睇我哋呢個明星戶型88.8平方做到一個3+1嘅戶型如果你想做個4房，完全係冇問題嘅嗱，睇到依家啲戶型嘅話咧，都係按新規嚟佈建嘅啲陽台、天窗啲位置都係送到俾你嘅咁先過嚟睇睇先。嗱，呢邊入門呢個面積咧係送俾你嘅加埋我哋呢邊呢間細房都係按陽台佈建嘅，送俾你可以睇到我哋呢間房咧係南北對流嘅，採光非常之好睇睇我哋呢個陽台，哇！成6、7個平方嘅陽台視野非常之開闊採光完全冇問題我哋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陽台嘅呢邊仲有大概3、4個方度都係贈送俾你嘅一開個窗嘅話，兩邊通風，非常之OK。我哋嗰個廚房 L 型嘅位置都夠用啦，仲預留咗嗰個冰箱位置俾到你啦咁過嚟睇睇我哋休息區先。休息區呢邊第一間房擺張1.5米嘅床擺埋衣櫃，利用呢個飄窗嘅話咧，做個書台完全都冇問題。飄窗都係贈送俾你嘅洗手間所見即所得乾濕分離嘅，交流標準嚟嘅OK。嗱，最重點係睇睇我哋呢個主人房啦我哋主人房咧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如果你想改間4房嘅話咧喺呢度整多埲牆就可以做多一間房噶啦咁佢呢個88平方你睇下仲可以做到2個衛生間你話呢種戶型去邊度揾成個坦洲嚟講，呢種戶型係非常之稀缺嘅有興趣嘅朋友仔後台私信我帶你實地睇房。